你唔見到唔等於你係講緊 special education 嘅小朋友？係啊，每個班都會有幾個小朋友係有。但係呢個可以講啦，呢個係有分別嘅。我哋講過有話係應該 inclusive， 即係依家嘅好多地方都係 inclusive 嘅話就係啦，同埋一班啦。咁但係我哋係依家係咪想討論究竟應唔應該 inclusive， 定還是係有個將佢哋一班係講呢個啦，講呢個好過講你頭先話之前講嗰個。咁你哋細個嗰陣時係咪 inclusive 或者唔係？香港係啊，我唔知啊，或者加拿大10歲打上。即係香港以我記憶所及，想當年嘅咧就冇話一個特別班，除咗即係譬如我哋所講嘅嗰啲叫做咩唐氏綜合症啊嗰啲咧，咁就唔一樣啦，係咪？但係做學生嘅時候，我記得好似係冇話，即係冇話特別係哦，你係 special ed 咁樣。咁你而家留唔留意你啲小朋友？大家好，我叫嘉欣，我係 Ricky，我叫做 Doris，我住喺 Sacramento，我係住喺侯斯頓嘅香港人，我係住喺德州嘅加拿大人。歡迎大家收睇講乜東東啊 Hello， 大家好，又到禮拜六準時出片講嘅東東啊，有 CEO Doris，有嘉欣媽媽，有我 Ricky。Hello。喺我哋片，我哋用廣東話講下北美生活，北美洲講下廣東生活啦。Anyway，special K 又答下 Doris 啦。以前香港真係冇嘅喎，完全冇呢種學生添嘅。不過可能唔知關唔關，因為我讀私校。有得你讀私校㗎？香港係讀私校。吓？乜嘢啊？咩乜嘢？咁香港可以讀私校？哦，你喺香港係可以讀私校，我以為咯，喺香港就係讀私校。我喺香港係佢讀私校，你讀私校，所以我真係唔知喎。冇呢個印象。冇直情冇 special ed 呢啲學生。我就係讀公立學校嘅。我哋讀公立學校嘅9年免費教育啊嘛，咁但係我以我記憶所及，即係好似開頭咁樣講，我都係冇，係咯。佢哋係應該唔會入我哋普通嘅學校嘅，以我記得香港係咪？即係呢啲真係要，或者各位聽眾，如果你喺香港睇緊呢一集嘅觀眾，下低留言同我哋分享。我哋已經走咗太耐啦，可以問下啲即係喺香港做老師嘅朋友嘅，其實可以 confirm 一下究竟有冇啊？我記得有個朋友呢，即係響面書個廣東父母群嗰度識嘅，咁佢就喺香港做教師做咗20幾年嘅，咁佢依家佢就係佢 quit 咗去香港份工啦，就係喺網上邊教海外嘅小朋友學廣東話，咁就教得好好嘅。咁我以前即係我先頭做 podcast 嘅時候有訪問過佢啦，咁我即係想了解下，因為佢點解可以教得咁成功呢？咁所以其實佢有好多經驗啦。當然你識第一識講廣東話唔代表你識教廣東話啦。咁但係第二呢，佢係喺香港教啲即係海外嘅喺香港住嘅小朋友啦。一來二來呢，佢有教啲所謂特殊嘅小朋友，我諗就係我哋所講嘅 special ed， 或者可能係佢即係睇讀書。可能跳字又或者點樣嘅，咁所以佢嗰陣時即係等於即係我意思，我講呢個情況即係應該，因為佢教嗰間學校唔係話特殊學校，但係佢有教一班係特殊嘅學生咁樣，咁可能到今時今日應該都可能有特殊嘅即係一班小朋友咁樣，就係另外一班嘅，唔係同親埋平常班嘅學生。聽佢咁樣講就唔係撈埋一班咁樣嘅，係啊。咁 Ricky， 你到去加拿大嗰陣時，你有冇印象係你啲班有啲學生係 special ed 嘅學生咧？special ed， 我記得唔係我個班，但係小學嗰陣時有個特登細嘅班，有個聾嘅小朋友嘅。即係要戴耳機嘅，咁但係算唔算衰？所以佢又溝埋一齊喎。OK。哦，哇！但係我即係有係咯，但係佢又唔係話，即係可能有我又唔即係佢。即係可能佢智商係，即係意思係佢智商係可能同小朋友一樣，但係佢要特殊嘅情況就係佢聽力有少少問題咁樣。但係我而家講下我而家啦，唔係我啦。咁我哋小學係有另外嘅 special ed 嘅班嘅，
即係喺加拿大。唔係啊，咪而家個仔依家OK，佢係有一班係 special ed 嘅一即係班，每一個年級都有嘅，其實但唔係撈埋嘅。唔係同我個仔嗰班撈埋，哦，OK。所以係啦，咁我哋但係家欣都係啦，係咪？唔係㗎，佢哋係 inclusive，即係哦，你哋係撈埋， inclusive，OK。係佢即係撈埋嘅，係啊 inclusive。咁如果係以我所知咧，inclusive 佢即係通常父母就會覺得啊，會唔會拖慢咗啲進度啊？會唔會即係擔心咗係咪？即係為咗一個小朋友或者幾個小朋友，即係少數嘅為咗少數嘅學生影響咗全班嘅進度咁樣。咁以我所知咧，就係因為我個仔依家讀緊嗰班都好似有一個小朋友，我唔知邊個啦。咁但係知道係有一個小朋友係需要特別嘅輔助啦。我唔知道係邊個程度，你即係 special ed 去到邊個程度，或者係因咩亦都比較唔知咩輔助嘅。我唔知道，但係我係 find out，我點解會 find out 就係因為我去學校做義工嘅時候咧，咁就即係同啲老師 say 下 hello 啊，或者同啲家長 say 下 hello 啊。咁有一個我就係未見過嘅喎，咁啊 say 下 hello 咁樣啦。跟住之後先至知道原來佢係今年係請翻嚟新嚟嘅，就係負責去 one on one 去輔助。即係 special ed 咁樣去幫佢話我係你個仔嗰班，因為佢知道我個仔係邊個咁樣啦。跟住不過唔係幫你個仔，風頭躉。冇佢話，但係唔係幫你個仔，咁係幫佢其中一個同學。咁我先至知道係咯。係。咁如果幫你個仔，你一早就知啦，應該係咁咪都傻嘅。唔係即係可能佢多餘，因為可能佢見到我個樣係，可能我愕一愕然啊，咁，因為我唔知道有呢件事嘛，咁我就咁佢就話not for your son 咁樣，咁我OK 咁啊 I know 係啦，我估係應該有一個女仔嘅，我覺得係啦，因為聽我個仔講嘢嘅時候咧，就係佢嗰班有一個女仔係 behavioral， 係啊，即係會掉嘢，係同埋會爆喊啊嗰啲咯，即係會。掉嘢啊、打人啊，或者爆喊啊，然之後佢話，跟住我話咩事啊？佢話因為佢唔識得做某啲嘅問題，咁於是佢就話 Yeah lost it, she just broke down and cry 咁樣。OK 咁，所以我唔知啊，所以我係估係撈埋一齊。咁我問佢，咁有冇影響到你？即係你覺得，即係我問下佢個心態係點啦。咁同埋我又想知道究竟課室嘅進度係點啦。咁聽佢所講，其實佢自己都覺得係麻煩啦、slow down 咗啦。即係佢會覺得有陣時，我哋成班有陣時就係停咗喺度，然之後等佢去 calm down 咁樣咯。所以即係阿仔都係有 negative 嘅 feeling 嘅。佢覺得即係佢覺得係有少少係即係要等佢，係啊，等佢一個咁樣咯。係先咁啊，唔係因為呢個 topic 啊 CEO 講先嘅，咁啊應該就係因為 CEO 嘅仔嘅學校就有呢啲啦，絕對有，係仲要撈埋一齊啦。係，我長大嘅過程就唔係撈埋一齊嘅，我好記得嘅，就喺冷巷嗰時就會見到咯，但係就唔喺我班咯。但係而家咧，我個小朋友咧就喺撈埋一齊啦。咁我記得阿哥哥嗰陣時喺三年級嗰陣時咧，佢有過度活躍症啊嘛。咁通常老師都會同我投訴幾下嘅。咁但係因為嗰個班咧有一個 special ed kid 係 transfer 咗去嗰個班，咁變成嗰個小朋友咧就扯晒老師個注意啊。所以我仔咧就我冇收到老師嘅個電話咯，因為老師第二曳嗰個就唔係啦，比起最曳嗰個比得更加差咁，所以係啦，冇錯。反而我仔就好算係好乖添，咁原來呢個小朋友咧係啊，仲係算係好乖添啊！原來呢個小朋友調咗去嗰個班咧，哇！佢直情係踢老師啊，襲擊老師啊，做啲好離譜嘅嘢，至到老師有時即係
真係要叫principal 嚟幫手。踢老師啊！我仔直情係翻到屋企話：哇，今日啊，哇，老師好似想喊咁樣，你個小朋友襲擊老直情師。係即係戰地記者咁報導咁嘅 feel 啊！係啊，咁但係所以我想講個 point 就係，佢話好曳啊！但係即係佢嗰個細路仔嗰班亦都冇一個話 assistant 去幫嘅。我諗有啩，但係可能都唔夠手啊，人咪都手。咁都出到手喎，但係如果係咁嘅話，咁你點啫？佢係要踢你啊！你扯住佢，佢都係繼續咁踢你啊！你扯上身啫，唔通你兩個人抽兩隻腳，兩個人抽兩隻手咩？即係一個人抽一對腳，一個人抽對手咩？係咁唔係㗎嗰一年嘛你都唔可以咁啊！阿大仔大仔係定細仔啊？大仔但哥哥係係咁嗰一年經歷過呢樣嘢嘅時候，咁佢對呢件事嘅睇法係點啊？有冇好似阿佳興個仔咁覺得？佢會報道，咁佢會報道就話，即係個可憐老師咯。佢成日報道話可憐老師啦，好慘，老師俾踢啊，俾傷啊。但係對於佢嚟講，佢唔會話覺得好好笑啊咁樣，定係佢覺得冇啊係咁冇啊好煩啊咁樣。係啊，好煩啊！佢話好煩啊，即係陰公嘅老師好慘啊，乜咁。但係對學習嘅進度冇影響嘅。冇影響，對於佢，可能反而好似我哋話佢係第二曳啦，咁變成佢就冇俾老師抽出嚟，反而佢覺得佢開心咗，乖咗，反而覺得乖咗。你講得冇錯，因為佢覺得哇呢個咁曳，即係我唔會做呢啲咁嘅嘢咯。佢會翻嚟同我講，哇咁我話哇咁你覺得點啊？佢話哇好慘，佢好曳啊好曳啊！我話你喺學校你冇喐手喐腳噶嘛係咪啊？咁佢話冇，我梗係唔會做呢啲咁啦咁。好慘啊！老師俾傷啊，傷咗有少少嗰啲咧，周處除三害嗰啲咁嘅 friend。即係咩意思啊？古代嘅，又講下啲中文嘢啦，就係有個人叫周處，跟住咧就惡霸嚟嘅，咁跟住咧就話，跟住但係就唔知馬生還要做好人，跟住就話，跟住有個老人家就話俾佢聽，你要除三害，財三除三害即係除咗三樣 OK 嘢。咁啊，第一咧就上山就殺老虎，因為 OK 老虎嗰陣時就成日唔知點樣。第二樣嘢就唔記得咗乜嘢啦，即係總之都係即係總之係啲樹啊定唔知咩啲河流啊崩潰嗰啲咁嘅嘢。第三樣害咧就係周處佢自己，就你嘅 behaviour 你個惡霸對其他人唔好，所以你要改翻佢自己。佢又真係除三害包括佢自己咁嘅意思啦，即係好似你個仔頭先講改變自己。哇！乜原來可以差到咁嘅，我唔做啦，咁樣除三害咯。OK 幾 OK 啊呢個，但係唔係咁，但係作為家長啦，咁你哋兩位都有啦，我就即係其實你問我，因為佢哋 separate 班啦，即係我個學校我個仔裏邊我 separate 班啦，所以我就即係冇太大嘅感覺啦，只不過多咗老師就多咗資源去俾咗呢啲老師之外咧，咁都冇乜特別咩啦。咁對於你哋嚟講啦，因為你哋嘅小朋友係你哋嘅小朋友有呢啲咁嘅 inclusive 嘅情況啊，你哋作為家長覺得點睇咧？即係因為好似即係好簡單咁講，我覺得即係家媽媽咁直接講話，我問個仔咁，佢話好煩啊咁嗰啲咁嘅嘢。咁你作為家長，你聽到你個仔覺得返學好煩嘅時候，你會覺得點咧？我覺得係好事嚟嘅。OK，即係我會覺得點講呢？等佢提早即係經歷下呢個世界唔公平咁嘅嘢。係啊，唔係我覺得我想佢學識去明白，然之後去接受。咁當然唔可以話影響得太過犀利啦。咁聽佢講嘅情況咧，就唔係成日都發生，而且唔係好長嘅時間咁啦。咁佢哋個班房亦都有多一個嘅即係所謂嘅A 咁樣去幫佢哋啦，即係個幫手嘅人係咪？咁所以其實我係即係我會同佢講，我話咁。即係我就問下佢咯，又係同佢傾偈咁樣，你覺得煩咁？你覺得如果佢即係佢會同我講嘅，如果嗰個女仔咧唔返學嘅時候咧，好多佢哋嗰班人都會覺得好開心啊！嗰個人
冇翻學啊今日咁樣。咁但係你話變相地，如果成班小朋友都知道嗰個女仔係呢個 problem 嘅源頭嘅情況下，咁令到變相地呢班小朋友都唔會同佢玩，咁其實都係一個欺凌嚟唔好嘅喎，都係一種。咁我就覺得佢哋係有即係點講啊？冇話我諗有啲人係唔會同佢玩嘅，係呢個係真嘅，聽佢講嘅。但係我都有問佢，咁你有冇同佢玩啊？咁佢又好中意撩我個仔玩嘅喎。都話你個仔風頭等啊嘛，咁梗係揾個最有型、最靚仔。啊唔係，我覺得我個仔 nice 啊，即係我覺得佢係 nice，比較 nice，萬人迷唔會話係咁嘅，通常萬人迷都係咁嘅，都係 nice 嘅。唔係佢唔會去，我諗佢唔會講啲嘢出嚟去特登笑佢啊之類嗰啲咧。即係你知道哦，你好煩啊，或者你成日即係可能你點樣啦。我諗佢唔會咁樣講。係會話可能人，即係就算係好簡單，好 easy 啫，你咁都唔識咁樣都係 hurt 到人哋嘅 feeling。係啦，係咁我覺得佢就好顧住人哋嘅感受，可能所以嗰個人就想中意同佢玩咁。但係佢就話，咁我話咁你覺得點啊？佢話佢有陣時會覺得好煩咯，佢有陣時都會走咗去咯。佢話I just run away 咁樣，咁都好正常嘅。咁你成班小朋友喺出邊跑嚟跑去，當係捉伊人咁咯。咁佢就即係我覺得，如果唔係好大即係影響到佢哋學業嘅程度之下，我覺得我係可以係一個好嘅經驗，即係俾佢哋學識點樣去包容啲其他嘅人啊，或者有特別需要嘅人。咁我覺得可以去學下點樣去幫人、接納人哋，我覺得都係一件好事嚟嘅。但係大前提就係唔好影響佢哋嘅學業之下咯。係啦，呢個先至。咁你翻學即係我諗我哋呢啲傳統，尤其是亞洲父母都係最好就唔好影響到我仔女嘅學業啦。咁如果你話即係當係真係好影響到嘅情況下，我會點樣做啊？我諗可能唔係，你點樣做係一回事，你點樣諗？你 how do you feel 啫？而家問咗。我係啦，咁我 how do I feel？我就會覺得。只要唔好太過影響，我覺得係 OK 咁咯。但係如果好影響咧，就應該抽出嚟有特別班。好影響嘅，我會去了解一下究竟你哋學校有啲乜嘢嘅安排，即係唔好影響到全班嘅進度。咁因為大家去讀書都係想學嘢，係咪？咁即係我唔係要你話點樣。即係即刻話趕走佢或者點，但係我想知道學校有啲乜嘢嘅應對嘅係啦方法啊，或者安排啊。但如果佢話我寧願犧牲全班都要就佢一個小朋友咧，我覺得係有㗎。by the way，唔好話即係話我呢啲好誇張啊，係絕對有。同埋你點樣可以 measure 你個班嘅進度咧？你點？咁你考試㗎嘛？係咁，但係你考試你都唔知另外個班冇呢一個咁嘅學生嘅扯咗老師嘅。我唔知啊，咁你點樣 compare 啊？你一定要有個對比先知㗎嘛。因為德州咧3年級就有個叫做 Star Test 嘅。係。咁加州都有嘅，應該有。咁但係我哋學校咧就好緊張嘅，所以咧佢哋就提前就要模擬試啊，一大堆嗰啲咁嘅嘢嘅。所以咧，我覺得咧，因為我覺得其實你講到呢一方面咧，我諗學校更加緊張過家長，因為佢哋好注重學校，即係小朋友考翻嚟嘅 grade 係點樣，咁咪又有影響到佢哋學校嘅 level 係聲譽啦，同埋佢哋嘅分定都唔出奇嘅，係咪？咁你講到呢啲嘅時候，佢哋其實係會更加，我覺得啦嚇，可能佢哋會更加係緊張。話會唔會真係影響晒全部學生嘅？你諗下，如果佢哋因為佢哋每一個 grade 係得4班嘅啫，如果一班嘅程度真係退步晒嘅，你諗下佢考試出嚟嘅時候係影響幾大？係咪？我哋每個人都對個老師又慘咧，對個老師又慘咧。係啊。但係我 the other hand 啦，我覺得咧。如果以你嗰個角度，你個 assumption 係啱嘅情況下，咁學校直情唔收呢啲學生添啦。但係佢好似冇權去唔收呢啲學生嘅喎，係嘛？如果你講 public school 嘅話 ，public school 係冇權嘅。係咯。但係可以 exempt from 個 test 嘅好似。即係 exempt from 個 school 嘅 score 嘅好似。所以我哋學校就
特登搬去，即係有自己獨立一班。我可以分享少少嘅就係咧，我個 sister in law 啦，佢以前係做即係響一年教一年班嘅，佢哋嗰班就係有一個小朋友，好似你頭先即係我行開咗一陣嗰陣時，佢直情係拎起張凳去掉啊！即係拎起一年班啫喎，佢拎起張凳掉，佢真係好，佢直情係佢要去學咧自我保護嗰啲咧，上次以前都好似提過㗎，佢要有講過，佢要學識點樣去綁住即係捉住個小朋友，所以個小朋友唔會去傷害到其他人，唔會傷害到自己之餘咧，亦都唔會整到個小朋友有咩瘀痕啊！你明唔明啊？即係可能你捉得太大力嘅時候，可能你個小朋友會有瘀痕噶嘛。所以佢嗰陣時咧，佢嗰班就係有一個咁樣嘅人啦，小學生啦，佢就係要去即係 training 去點樣可以控制到呢個小朋友唔傷害到人哋之餘，都唔好傷害到自己。anyways 咧，如是者佢都係我諗佢 deal with 呢個小朋友差唔多成年。所以佢係冇即係去答翻你，佢應該係冇權去趕走呢個學生，唯有就不停係打電話俾父母咯。喂，你個仔啊，你個女咁樣，你麻煩你同佢傾啊，或者乜嘢啊，或者提早接走咗佢啊咁。咁佢就話呢，通常呢，你知道啦，有陣時我哋上次都好似提過話，如果你住喺呢個地址，你就可以去呢間學校咁樣啦。咁佢就話啦，有好多時咧，啲家長就會借用屋企人啊或者朋友嘅地址，就俾佢去嗰間學校啦。佢就話，如果你有啲咁樣嘅情況嘅時候呢，你記得你啲仔女一定係要乖，因為呢個係唯一一個最容易學校可以趕走呢個小朋友嘅理由，就係佢第一時間去 check 你個住址。究竟你係咪真係住喺嗰度？如果佢證實咗你唔係住嗰度，你借人哋個地址，拜拜，你就唔可以讀呢間學校啦。咁呢個就係最容易去。但係唔同 district 又唔同啦嚇，我哋呢度反而就係因為跨區收生，佢已經即係佢又唔需要嗰個地址，又可以入到我哋呢度嗰啲學校，所以又唔同啲啦。But anyway，我哋呢度要去，即係你要申請咯。係咯，度。But anyway，俾阿 Doris 講下呢個，即係因為你嘅小朋友係 inclusive 嘅班係 inclusive 嘅，咁有啲咁樣嘅，即係作為家長，你覺得有啲咁樣 distraction 嘅，即係算係 distraction 啦，即係咁樣講好似好衰咁，但係即係作為 distraction for 你個仔，咁你覺得點咧？其實家長，我都同意家人咁講咯，即係學校包，我會覺得，因為始終咧，我覺得咧，我自己兩個小朋友，佢哋都係有少少問題㗎嘛。嗱，我個大仔有過度活躍症啦，咁我細仔咧係有集中嘅問題嘅，佢係有集中嘅問題嘅。咁其實我諗我哋自己本身可能都有少少，又係唔係好完全㗎，係咪？咁所以我覺得每個人都有少少唔係完全嘅，咁你要學包含咯。咁社會的確係咁㗎嘛，你到真係即係做大人嗰陣時，你同其他人接觸做嘢嗰陣時啊，工作上你都要係㗎啦，去包容。但係問題你做嘢嘅時候，我counter argument啫嚇。OK。咁你做嘢嘅時候，咁你唔使 deal with 你嘅 coworker 無啦啦發癲，跟住掟張凳掟。咁啊，梗係冇，咁係冇咁冇。即係我覺得即係意思，我未去到你哋兩位嘅嗰個 situation， 所以我唔方便去答啦。但係我哋咧，你話要學識去包容嗰啲咁嘅嘢，咁但係如果影響到我個仔嘅進度，或者即係人哋3日一小拜，5日一大拜咁樣，而家就變咗無啦啦又要嘈下，無啦啦又點樣？我覺得會好煩，我自己都。咁我覺得咧，其實喺班上啦，咁一個老師係教25至30個學生啦、小朋友啦，其實佢哋即係喺班上所學到幾多嘢，即係吸收嘅幾嘢係有限嘅啫。始終佢返到屋企係我哋家長個責任嚟幫佢繼續進步，或者我都同意啊，我都同意啊，係啊。學校幾時都會話 it's a partnership。
啱啊！你唔好完全依靠學校你幫你，即係我好體會嘅。我哋個細仔而家佢集中係好短嘅咋，OK？你叫佢寫一個 assignment，佢都係寫。有時佢翻到屋企嗰個 agenda，OK 話今日翻到屋企個 homework 係乜，佢寫一半咁，另外一半又唔見咗。我諗你另外一半個 homework 乜嘢啊？咩 assignment 唔知喎。咁我又要打 text 俾老師，今日個 full assignment 咩？咁我有要求老師，我話喺 Google Classroom 你幫我，即係所有家長都可以有 access 啊嘛。咁你每日列嗰日個 homework，咁所以因為我話我小朋友係唔係寫唔到，唔係我呢個我明白，呢個我都即係 education 學識嘢呢樣嘢，咁當然係個 partnership 啊呢啲。我係咁呢個係啱嘅，但係我係講緊嗰啲即係 concept interruption 啊。佢係講緊佢嘅意思係影響到其他人，即係你個仔係影響緊佢自己啫，即係佢抄唔晒啲功課。係啦，唔係呢個唔係一回事。譬如即係如果話講緊，如果我哋嗰班如果有個咁樣嘅無啦啦3日就會爆喊，5日就會掟凳嘅話，即係咁樣嘅意思啊！即係講緊好 severe 啦，right？咁情況下，咁其實最大嘅 advocate 都係老師啫，因為佢要受啊嘛，佢要 control 個情況啊嘛。咁但係如果無啦啦，我個小朋友無啦啦，因為佢嘅 outburst 令到我要刪但咗，跟住問題就係如果老師唔講我知，或者我個仔唔覺得係一個大問題，冇翻嚟同我報嘅話，我完全唔會知噶嘛。因為喺佢眼中可能我唔如果係大問題。而家就係講緊咯，就係話即係如果你個仔投訴，係啦，投訴啦，有咁樣嘅。如果我仔投訴，我就好可能會同老師傾咯，問下呀，問下係咪有啲咁呢個嘅事？點樣去對策就唔同嘅學校唔同 district，但係我講緊你作為家長，你覺得你 how do you feel about it？我喺度 feel about it。因為你頭先講，你哋就話咁啊，的確要做一調查咯。下啦咁樣，但係我唔應該 suffer 嘅，其實就。我要做一調查啦，因為可能我仔可能可以誇大講咗啊，或者我唔知啦，我要同下老師斟下咯。咁如果真係老師話係啊，好大問題啊，我即係校長都知㗎啦，但校長冇撐我啊，咁乜，咁我咪嗰陣時我就會同校長講。我會支持個老師點樣去解決呢件事啊？係咯，點解決呢件事啦？但係即係我會反而冇你哋兩個咁 linear 咯 ，actually。你會點啊？咁你即係如果譬如真係話影響到3日一小炒，5日一大炒，咁你就抽你個仔出去即係換班又好，要求換班。我上年你真係要求㗎啦。咁嘅又要求啦，但係即係對於我嚟講，我覺得。即係我個仔讀得呢間學校，咁又即係係 deserve 一個但係平靜嘅。有時你要求換班啦，例如我而家有我細仔喺班裏邊，佢有個同學係同佢好 friend，佢哋好 close。咁你話要換班，咁佢一得一失喎。佢而家我覺得好似懲罰咗佢咁啊，有少少。即係睇下，如果佢本身係好中意嗰班嘅話，又好中意個老師嘅話。咁依家係人哋嘅問題喎，無端端你做乜要我走咧？依家唔係我嘅錯喎，咁因為我搬唔走嗰個人嘛，有一個 point 係。所以我就覺得應該係要投訴老師，即係同老師了解下老師嘅情況先，咁就投訴。或者其實我會同其他家長、同班同學嘅家長傾下。係啦，都係合埋 partnership，我反而呢個 partnership 就重要。即係因為係啦，即係其實如果你話功課嗰啲有陣時，我個仔都試過嘅，即係佢都會係唔記得咗1-2樣嘢，跟住我咁點算？即刻就 text message，我就唔係 message 老師嘅，因為 after hour 佢都唔 check，咁就係其他嗰啲家長啊，或者上 Facebook 我哋嗰一個即係嗰一個班咁樣咧，唔知2000幾多年啊，好 futuristic 嘅。明白。個班係啦，咁就問咯，喂，有冇人知道今日嘅功課係咩啊？咁就有人影啲相咁樣。呢啲就 partnership 啦，真係。咁我就會都話，喂，有冇咁嘅事發生啊？或者你有冇聽過你個仔女投訴啊？咁睇下佢哋有啲乜嘢。咁我覺得即係群眾嘅壓力就可能會大過於就咁我一個人咁樣。係啊。呢個即係我會覺得即係 distraction 其實
係重要嘅，actually，我係會 deal with 咯，but anyway，咁啊各位大家有唔同嘅意見，咁啊下低各位家長喺下留言同我哋分享下你究竟嘅小朋友而家你喺邊個國家，咁有冇 inclusive 呢樣嘢啦，或者好似我係啊咁啊有自己嘅即係 spec ed 嘅一個班啦，咁啊係咯，好似澳洲啊、英國啊，即係好多聽眾都係澳洲啊、英國嗰啲，我哋都唔清楚究竟所以同我哋係咩情況。分享下啦，記得 like、subscribe 同執經嘅啷啷，我哋下次再見，拜拜拜。